幾時死啊？喂，你幾時死啊？幾時死啊？屌你老母！你嘈撚到我啊嘛！屌你老母！我要避你啊！喂，你有冇仔女㗎？你個仔女養唔養得大啊？你有冇摸過有冇屎忽啊？係啊，你阿媽點死啊？一撚公啊！唔係你阿媽都唔會死啊！等撚到你落車，唔撚爆得啊！屌你老母，轉翻落個窿嗰度！我話撚到你落車，撚爆落車！屌你老母啊！屌你老母啊！影撚住你啊！屌你老母！得唔得啊？屌你老母閪！屌你老母臭閪啊！得唔得啊？你阿媽個閪開大聲啲嘛！屌你老母！你阿媽個臭閪！係啊！屌你老母啊！係啊！屌你老母啊！你同你阿媽一樣咁撚字啦！幾時死啊你？幾時死啊？屌你老母！幾時死啊？喂，你幾時死啊？幾時死啊？屌你老母！幾時死啊你？我要問你啊！屌你老母！幾時死啊你？你阿媽個閪！幾時死啊？你阿媽個臭閪！你啱撚晒咁樣樣喎！開撚住個閪電話，你老母個閪嘈撚住人！屌你老母！你啱撚晒啊？你啱撚晒啊？你係咪啱撚晒啊？你啱撚晒！你啱撚晒！攞個電話出嚟啊嘛！屌你老母！屌你老母臭閪喺度扮嘢！屌你老母！係啊！坐公眾車，原來你屌你老母咁樣啱㗎！你唔好收埋個電話啊嘛！你唔好收埋個電話啊嘛！你乜個閪攞出嚟啊嘛！繼續播啊嘛！繼續播嘛！繼續播！係唔關我事，繼續播！你嘈撚到我啊嘛！屌你老母！你嘈撚到我啊嘛！屌你老母！屌你老母閪搭私家車！我要避你啊！我要避你啊！我要就你啊！因為我撚鳩鳩咁啊！你阿媽閪你！你老母臭閪！你嘈撚住人，你仲要惡撚個人！你幾撚大聲啊你？你幾撚大聲啊？係啊！嗌車長出嚟啊！屌你老母！閉路電視報警啊！唔家產！報警啊！唔家產！屌你老母！屌你啊梗㗎啦！我撚鳩！你老母啊臭閪！媽閪！係啊！同你阿媽跟埋你阿媽去啊！跟埋你阿媽去！快啲！係啊！我係咁撚粗口㗎啦，對撚住你冇得唔粗口啊！我好撚斯文㗎，不過對撚住你唔撚可以唔粗口啊！老母臭閪你！屌你老母！係啊！屌你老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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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係啊！屌你老母啊！係啊！吹撚脹啊！屌你老母啊！係啊！吹撚脹啊！係啊！屌你老母啊！屌你老母啊！好似狗叫咁你，屌你老母閪，好似狗叫咁。好似狗叫咁，屌你老！喂，如果唔玩咁點咧？唔玩咁點咧？哎呀，屌你老！哎呀！屌你老母！狗叫！屌你老母啊！狗叫啊！你阿媽架閪你！屌你老母臭閪！你老母閪你老母！喂，你有冇仔女㗎？屌你老母！你冇老母㗎？你有冇仔女㗎？你有冇仔女㗎？屌你老母！哎呀！你個仔女養唔養得大啊？唔係，我想問一問啫，你我問啦，你仔女養唔養得大啊？屌你老母臭閪！你養唔養得大嘅你啲仔女？你啲仔女養唔養得大？有冇屎忽㗎？有冇屎忽㗎？你有冇摸過有冇屎忽啊？你阿媽你啲仔女有冇屎忽㗎？屌你老母閪！有冇屎忽㗎啫？有冇摸過啫？屌咩人屎啤啊？屌咩啊？咩個閪你？屌你老母！有冇屎忽啊？有冇屎忽？唔係。
喂，你啲仔女有冇同孫有冇屎忽嘢？接撚度啊你，接撚度啊，接撚度啊你，接撚度啊，就鳩你啊，接撚度啊！哎呀，真係屌你老母臭啊！真係屌你老母，真係陰質事做得多啊！屌你老母，你真係好撚陰質啊！你真係好撚陰質，你真係陰質到閪咁啊！你真係屌你老母，係啊，接撚度啊，接撚度啊你啊！係啊係啊，唉，我好撚健在，我條命長撚過你，放心放心，長撚過你。我梗係屌你啦，屌你老味！我有生之年我一定屌你，我有生之年屌撚爆你。係啊，屌你老母啊！嗱，我有生之年我一定屌撚爆你。哇！屌你老母臭閪！你呢個撚樣，你老母開個電話嘈撚住人，話你兩句仲要惡撚個人，屌你老母！你當我好恰啊？你阿媽個閪你！屌你老！係啊，我恰鳩你又點啊？吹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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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係啊吹啊！我恰鳩你又點啊？你阿媽個閪！所以喂，你摸摸你個女，摸摸你個孫，個 pat pat 喺唔喺度？呢個好撚緊要啊！呢個好撚緊要啊！呢個好撚緊要㗎！啊，摸摸啊，摸摸條啫，有冇啊？有冇啫？啊，男仔冇啫，好撚慘㗎！屌係咩事嘅？屌啊！屌啊！你好梗係屌啦！好梗係屌啦！好梗係屌啦！屌你！係啊係啊！你阿媽你揾我宣泄啦！你阿媽，你話你喂你阿媽點死㗎？你阿媽點死㗎？你阿媽點死㗎？唔係我關心你啊！你阿媽點死啊？係意外死啊，定還是病死，定還是咩啊？就係因為你啊嘛，一撚公啊，唔係你阿媽都唔會死啊！哎呀，真係咁閪公啊！屌你老母有啲咁嘅女累鳩死我阿媽喎！係啊，有啲咁嘅女累鳩死我阿媽喎！啊，屌你老味個臭閪！真係有啲咁嘅人都有喎！咩傾電話？你嘈撚住人啦！你嘈撚住人，我唔係鬧你，我話你，跟住你鬧我，你講得清楚，我係話你，跟住你鬧我，啊！你唔好撚你就喺度將嗰啲是非咧倒撚住嚟講，我就話叫你唔好開咁大聲，跟住你就坐撚開就走嚟鬧鳩我，啊！你唔好當我戇鳩，你亦都唔好當我好黑，唔係你講就係。唔係你講就係，嚇！唔係你講就係㗎，屌你老味！你屌啦！喂，我媽屌你俾你屌啦！我阿媽有96歲死啊！你叫我阿媽唔係就係因為你咯，如果唔係你阿媽有106歲啊，就係因為你啊！你冇閪！我阿媽揾過靚仔唔怕。係你阿媽幾多個老公啊？屌你老母！你阿媽有幾多個老公啊？你同我講呢啲。屌你老母！你同我鬥賭，我同你毒撚過你啊！我撚柒鳩啊！你毒咩毒啊？我又唔使食你嘅。係你阿媽屌我唔到，係嘛？係啊！你咪嚟咯，你咪嚟！不過我激撚死你，不過我激撚死你，我激撚死你啊！柒頭。柒頭。啊！唔係因為你，唔係因為你阿媽，你阿媽會死，唔係因為你阿媽會死。咪就係因為你先至96歲死咯，搞完家佢死嘅，啊，係啊，就係因為你先至96歲死啊嘛，係啊，我媽96歲死啊，工人淨係死，做下太死，唉，太早死啊，太早死啊，就係因為你啊，就係因為你啊，就係因為你啊，太早死啊，唔係有呢個匹少女咧，唔係有呢個咁嘅匹少女咧，太早死啊，你阿媽太早死啊，啊！如果唔好呢個女咧，起碼你阿媽116歲啊！係啊，最少係116歲啊！啊，呢個咁撚不肖嘅一個人啊！呢個人嚟㗎，佢畜生嚟㗎喎，畜生嚟㗎喎，啊！所以你個畜生喎，係啦，冚家產。喂，唔係口號嚟嘅喎，冚家產，
啊！冚家產，冚家產，冚家產啦，冚家產啦！啊！屌你老母，你冚家產啦！係啊，冚家產啦，冚家產啦！你冚家產啦！屌你老母，嘈撚住我，話你兩句係嘛？叫你細聲啲啫，好聲好氣，你咁撚落？我講咩啊？我屌你老母，你坐開就屌啦，唔撚落啊！我撚鳩啊！屌你老母！你睇對象啊！你對我，你對我啊！我要識你㗎！哎呀呀呀呀呀！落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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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哎呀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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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真係陰撚公啊！你真係折撚墮啊！你真係折撚墮啊！你喂你啲細路仔喺香港大陸啊？我都想問下你。唔係我都想問下啫，問下啫，關心下你啊！你啲仔女喺邊度啫？嚇？唔係我擔心你，我擔心你咧啲細路仔咧，即係你咁撚陰毒咧，你嚟撚到啲細路仔唔好嘛，你太撚佢陰毒啊！你嚟撚到啲細路仔唔好嘛，係咪啊？你已經嚟撚到你阿媽，屌你阿媽走撚咗啦，你仲要嚟撚埋啲細路仔，唔撚好喎，係咪先？做人啊，屌你老母攞翻啲得，乜撚都冇，係嘛？咁撚陰質。唔好咁撚陰質，係嘛？我陰質啊！你陰質，你係咁叫人撲街嘅陰質啊！話你兩句，跟住又走過嚟鬧，坐過嚟呢度啊鬧鳩我啊！你正義，你正義，你唔攞個電話出嚟繼續播，你咁撚正義，你唔攞個電話出嚟繼續播，你好撚正義喎！你攞個電話出嚟播啊嘛！你繼續攞個電話出嚟播，你好撚正義喎，你正義喎，我陰質喎，我好撚陰質啊！你就好撚正義啊！攞個電話出嚟播啊，好嘛？攞出嚟播，唔好得把閪口，唔好攞得把閪口，你冇臭閪，唔好得把閪口，屌你老母，唔好得把閪口。你媽個閪，你咁撚啱嘅，唔好坐過隔離，企喺我面前同我講，你媽個閪，你咁撚啱啊！你好撚啱啊，係咪啊？屌你老母，你啱啊，行過嚟啊！屌你老母，你啱啊，行過嚟！你媽臭閪你，屌你老母，得把閪聲！得把閪聲，咁撚驚！你唔係坐喺度嘅咩？你做乜撚嘢拉過去啊？嚇！你行過嚟同我講啊！屌你老母！得把閪聲，嘈撚住人仲喺度屌你老母係應該！你阿媽個閪你！屌你老母啊！你媽個閪！冷靜啊！屌你老母！乜個閪！冷靜啊！屌你老母！冷靜啊！我車都唔落啊！我就喺度屌你啊！我繼續屌你，屌到你落車啊！啊！屌你老母！啊！我好撚堅持啊！我屌撚到你落車啊！我到站都唔柒落！屌你老母！啊！乜個閪你！你啱啊！你啱啊！你開電話嘈撚住人啱啊！覺得係咪啊？你啱啊！你認為啱啊？你唔攞個電話出嚟繼續開，屌你老母扮嘢！老母你媽個閪你喺度扮晒嘢！屌你老母好屈啲啊！你個媽閪！咪攞個電話出嚟咯！我冤枉你啊！你攞個電話出嚟繼續播翻。嘿，有冇嘈到人咯？嗱，我冤枉你啊，柒頭！屌你老母！我冤枉你啊！仆街，你冚家產啊你！屌你老母！冚家產你仆街冚家產趁地淋啊！屌你老母！幾廿歲人你阿媽架閪你！屌你老母！恃老賣老啊！仆街！啞撚咗啊！屌你老母！仆街你啱啱好撚叻㗎！繼續啊嘛！嚇！我長氣過你啊！因為點解啊？我長命過你啊！屌你老母！我睇得住你死啊！屌你老母！
你阿媽個臭閪開個電話嘈撚住人，仲好似屌你老母應該咁樣嘅，你應該啊？你應該啊？你行撚晒啊？個車你㗎？屌你老母嚇！你係屌你老母地鐵 CEO 啊？係咪啊？你係咪地鐵 CEO 啊？係咪啊？屌你老味就係仆街仆街仆街！食屎啊你！老母臭閪！啊！屌你老母唔屌你老母臭閪！你老母臭閪！誒仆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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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仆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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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佢仲有乜撚嘢識講嘅？你仲有乜撚嘢識講啊？屌你老母嚇！你惡啊嘛！屌你老母大聲啦嘛你！你老母你同我大聲啦！我等撚到你落車，係嘛？我車都唔落，我一路撚屌撚到你老母臭你落車，咁又點啊？咁又點啊？咁又點啊？我大撚把時間，係咪啊？係嘛？我大撚把時間，仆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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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屌你老母唔知邊個仆街啦，啊唔知邊個唔家產啦，啊始作俑者就唔家產，始作俑者啊，知唔知咩叫始作俑者啊？識唔識廣東話啊？始作俑者係咩？你知唔知啊？識唔識解啊？識唔識解啊？唔識係嘛？使唔使我解釋俾你聽啊？始作俑者就係你個冚家產咯，係咪啊？開個電話嘈撚住人，話你兩句，你老母坐過隔離就屌鳩我。唔撚話得啊！屌你老母，捐翻落個窿嗰度，捐翻落個窿嗰度啊！捐落個窿嗰度啊！乜撚嘢叫窿？你識唔識啊？乜撚嘢叫醜？你識唔識啊？醜字你識唔識啊？我而家好撚醜啊！成車人屌你啊！屌你老母，仆街仆街仆街！你老母個臭閪！我到我都唔撚落，我一路鬧撚到你落車。你阿媽個閪，你同我講，同我玩。我唔會跟你翻屋企，我唔會翻。我話撚到你落車，話撚到你落車。嗱，我哋係好撚簡單嘅啫，我話撚到你落車。嗱，幾撚靚你個樣，幾撚靚，幾撚靚嚇！我話撚到你落車，落車啦！喂，屌你都未兜到個圈。你咁撚快落車？我未落車啊！屌你老味，同我玩多個圈啦！玩多個圈啦！玩多個圈啦！你媽個閪！